我哋人體咧就有5大嘅核心系統喎，心、肝、脾、肺、腎，大家成日聽到噶啦。而今日咧同大家講下咧一個好重要嘅器官，就係我哋嘅肝臟。肝臟咧係人類嘅化學工廠喎，同埋清道夫喎，係負責咧係過濾一啲血液，代謝一啲營養啦，例如蛋白質啊、碳水化合物啊同埋脂肪喎，亦都可以做到咧儲存一啲嘅維生素同埋解毒嘅功能。咁但係因為咧肝臟裏邊咧係冇呢個痛覺神經嘅，咁如果係受到損害啊或者係有啲嘅問題咧，通常都冇乜徵兆嘅喎。當你出現咗好疲倦啊，或者出現一啲黃疸嘅情況咧，就已經好嚴重啦。知唔知道我哋平時嘅習慣咧，或者我哋嘅行為咧，係令到我哋嘅肝臟咧係有好大嘅負擔同埋傷害嘅喎？究竟咧有啲咩嘅情況會令到佢有傷害咧？其實第一就係我哋過度捱夜啊！原來喺中醫嘅角度咧，係我哋夜晚11點至到凌晨3點咧，我哋行緊一個叫肝經嘅，咁所以咧喺呢段時間咧個肝臟咧喺度做緊嘢啦，開始排毒喎。咁我哋最好就11點前咧就要上床瞓覺啦。如果唔係過度捱夜咧，係令到我哋嘅肝臟咧係運作得唔好喎。咁第二咧就係濫用藥物啦，因為咧藥物咧有3分毒嘅，所以咧令到喺我哋嘅肝臟裏邊咧係令到佢係負擔太重，係造成一啲嘅傷害喎。而第三咧就係我哋過量嘅酒精啦。如果成日飲酒嘅朋友咧，佢個肝一定係唔會太好嘅，因為令到可以咧個肝臟嘅負擔超標啦。咁喺我哋日常飲食裏邊咧，有冇啲可以幫到手嘅咧？係有嘅。咁我哋咧喺盡量咧揾一啲嘅抗氧化啦、抗發炎啦、一啲嘅天然食材咧，可以幫到我哋咧，令到肝臟健康嘅喎。好似第一，我哋揾一啲十字花科嘅蔬菜啦，好似椰菜啊、白蘿蔔之類。第二咧就大蒜啦、洋葱啦，因為呢啲都係好一個叫蒜素，同埋含有一個硒啦，佢可以激發一啲肝臟嘅酵素，加速我哋排出一啲體內嘅重金屬同埋毒素喎。而第三咧就係薑黃啦，薑黃咧有抗發炎、抗氧化嗰個嘅功效喎，佢可以令到我哋促進膽汁分泌咧，令到我哋排出啲毒素。而第四咧就係一啲嘅深綠色嘅蔬菜喎，好似例如菠菜啊、番薯葉之類啦，咁佢含有豐富嘅一個葉綠素同埋維生素，幫助我哋過濾血液中嘅毒素，亦都係減輕呢個肝臟代謝嘅壓力喎。而第五咧就係啲深海魚啊，好似青魚啊、三文魚啊，佢含有豐富嘅 Omega-3 多元不飽和嘅脂肪酸，係降低呢個發炎嗰個反應喎。第六咧就係堅果咯，好似杏仁啊、合桃啊咁啦，佢有維生素 E 啦，同埋一啲健康嘅脂肪，佢保護我哋嘅肝細胞嗰個膜啦，咁咧就免受一啲氧化嘅損傷，改善肝功能嘅指數啦。除咗食物方面咧，頭先我哋講一啲習慣係傷肝嘅，咁啊調翻轉咧，咁可以變到護肝啦，去早啲瞓啦，食少啲藥物啦，同埋飲少啲酒啦，呢個都喺習慣上咧係幫到我哋護肝嘅喎。咁至於喺康普萊嘅產品裏邊咧，有咩產品可以幫到我哋嘅肝臟咧？咁一個好消息啦，咁最近咧就已經出咗一個叫21日嘅健肝計劃咯，咁咧就係一盒咁樣嘅。咁裏邊咧就係有2樽喎，咁一個叫做 AM， 一個 PM， 換言之咧就係日間就食呢個，夜間就食呢個，每次係2粒。究竟有啲咩成分咧？原來喺呢個 AM 日間裏邊咧，我哋有個叫奶薊草嘅精華。原來呢個奶薊草咧係好好啊，佢哋可以穩定我哋受損嘅肝細胞，亦都係增強咗肝嘅一個代謝嘅功能同埋排毒嘅能力，重建我哋受損嗰個肝細胞嘅。咁亦都有個穀糖啦、洋甘菊啦、紅菜頭粉啦呢啲咁嘅複合物。咁而喺晚間咧，亦都有個叫做蒲公英嘅精華喺入邊，係幫助我哋咧促進膽汁嘅分泌，從而咧係對我哋嘅排毒咧係幫到手。咁亦都係對我哋嘅肝臟咧係一個保護作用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朋友
有希望可以試下呢一個嘅21日嘅健肝計劃咧，亦都可以咧係話俾我哋聽啦，咁樣樣。咁亦都咧係希望你哋有興趣可以參加你1對1嘅健康教練嘅諮詢服務，幫你咧係 check 下你身體嗰個8大指數嘅喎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歡迎分享出去啦，訂閱同埋俾個 like 我啦嚇。希望下條片再見到你啦，拜拜。